Hello，大家好啊！歡迎嚟到雲端命理研究所嘅 YouTube，我係小雲。大家好啊，我係 Ryan 師傅啊。咁小雲啊，今日我哋講咩話題啊？不如講下風水啦，因為我最近呢就屋企搞裝修，所以呢牽涉好多唔同嘅風水內容。係啊，風水呢家嘢咧，點講好咧？誒、最好租啊買之前咧睇完先至裝修啦，因為係牽涉嘅嘢都好麻煩。係，我都覺，因為呢其實我揾樓呢已經揾咗，我諗都有1年啦。咁呢，其實我發現呢，揾一間好嘅風水屋啦，即係未必話係好好啦，但至少好過而家呢，其實唔容易嘅。首先呢，第一就係要同現實呢係要有翻個配合啦，即係我哋老師啦，阿張師傅啦，成日都話風水八字都唔可以同現實扯得太遠。咁所以咧喺揀屋嗰陣時咧，其實好頭痕咧，就係要同自己嗰個 budget 咧係要夾到啦，跟住嗰個所有嘅可能地點啊，又要夾到啦，咁都未必想距離屋企人太遠啊，或者係同工作地點太遠啊咁樣。咁所以呢啲咧都令到我揀樓啊，或者揀租嘅地方咧，其實係好困難啦。咁啊，最近啦就終於揀到啦。咁所以咧，而家就做緊啲叫做執修啦，咁樣樣。咁就可能有啲小型嘅裝修啦。咁裝修完咧，就應該就希望可以盡快搬到入去啦。咁啊，最近裝修咧，其實真係好頭痕啊！Ryan 師傅，你之前有冇試過即係夾埋風水去做裝修啊？有啊，主要其實不外乎幾個位嘅啫。首先我哋睇個外局先啦，或者間屋嘅坐向啦。咁你坐向唔啱，咁你其他搞乜嘢裝修，都冇搞啦。最緊要啱，即係第一步啱個坐向先，個局靚，裝修呢先係其次咯。係啊，嗰陣時就係揀間屋啦，就揀個外局啦，就已經揀咗1年。咁咧，最近就終於，即係其實就係啦，最近終於就決定咗啦。然之後咧就開始揀裝修。咁最近都有同師傅去叫做了解啦。咁啊，例如邊啲位係用啲咩顏色啊，邊啲位就忌咩顏色啊，邊啲位可以加啲木框，邊啲位唔可以啦。其實呢啲咧都幾大嘅影響㗎。咁我諗同今日我哋要講嘅主題其實都幾貼切啦，就係講下其實啲位咧，例如喺顏色上面啊，點樣可以特別啲注意啦，同埋邊啲位真係一定唔可以做廚房啦。因為我記得坊間都有啲師傅咧係有講嘅，而嗰陣時我咁啱去睇某一啲賣盤咧單位啦，就真係啲廚房都係同一個位嘅，都係嗰個位。咁所以咧我就覺得都幾神奇嘅，睇5間啦，有3間嗰個廚房都係嗰個好罩忌嗰個位嘅。咁啊，希望大家咧聽完呢一集就要小心啲去揀樓啦，特別係廚房嘅位置啊。好啦，咁我哋首先講下 basic 嘅嘢先啦。咁其實風水或者中國嘅術數啦、命理咧，其實離不開五行，即係金木水火土。咁金木水火土衍生咗啲咩呢？首先，例如講嗰個生先啦，即係水生木啊，木生火，火生土，土生金，金生水。咁呢啲大家都應該係成日都聽過噶啦。咁我好快咁樣講一講先。咁跟住克啦，咁即係五行相克，即係水克火，火克金，金克木，木克土，土克水。咁我相信大家即係有陣時睇蘇文峰師傅啊嗰啲節目啊，或者打開電視啊都睇到啊。咁但係五行又點樣同風水有個拉楞呢？首先呢，我哋講一講，其實呢個五行加位置係好重要嘅，即係每一個位置有佢嘅五行，同埋佢代表嘅家庭成員，或者佢代表嘅某一種物質嘅。咁啊，阿小雲師傅，俾你講下啦。咁唔知大家咧對於呢個九宮圖咧熟唔熟啦？咁其實咧每一個地方啦，即係你當一間屋，其實你可以分開9格嘅。咁9格咧就代表唔同嘅嘢啦。其實每一格咧都有佢自己代表嘅嘢嘅。咁除咗中間嗰個啦，咁中間嗰個其實一般嚟講都唔會特別擺一啲
嘢啊，或者佢唔係一個應該即係又唔可以話全部嘅，但係大部分嘅時間其實都唔會去特別處理中宮啦。咁啊，大家見到咧有東南西北啦，東南西南東北西北。其實呢九個位咧，全部都有佢唔同嘅位置嘅。咁首先要搞清楚呢一個諗法先，我自己覺得。咁啊，特別係歐蘭師傅好好啦。咁呢一張圖咧，其實就已經有埋咧嗰個位咧屬於嘅五行啦。例如大家見到啦，西方、西北啦，其實佢哋同一隻顏色嘅，咁係一啲金嘅顏色啦。咁呢兩個咧，其實係一個金嘅位置啦。咁去到北方咧，就得一個坎嘅位置啦，亦都係一個如果以顏色嚟計就係藍色啦。咁東北同西南咧就係一個土嘅位置啦，係東北就係艮宮啦，而西南就係坤宮啦，我哋會叫佢做。咁咧就係一個土嘅位置，所以就係用咗黃色去做一個表示啦，因為土係黃色啦。咁另外東方同埋東南方咧就係綠色。咁咧係木嘅位置啦，亦都係震宮同埋巽宮嘅位置。咁去到南方咧就係離嘅位置啦，而佢嘅代表顏色咧就係紅色。同時之間南方咧都係火嘅代表，咁所以其實每一個位置都有佢嘅五行啦，代表嘅人物啦，咁啊佢哋嘅名啦，咁顏色就叫做係代表嗰個五行嘅顏色。咁所以喺揀一啲顏色擺或者擺啲咩嘅時候咧，盡量我哋都唔會揀一啲同嗰個位相克嘅地方。咁而我嚟緊嘅居住嘅地方咧，就全間屋都係白色㗎啦啲牆，因為咧我就想避免好多唔同嘅問題，咁就白色係叫做萬無一失啊。咁啊打安全牌嘅我自己就係、係啦，即係你意思就一啲唔係白色啦，中立啦，中立嘅顏色啊，即係我哋風水學上面講。係啊，冇錯。雖然本身白色都會係一個金嘅顏色啦，但係我覺得如果擺牆度就相對真係中性嘅，所以我叫做即係如果一啲叫做比較大眾化嘅風水啊，或者每一個人都做到嘅風水咧，其實我就真係建議即係全間屋可以用白色就會安全啲啦，除非自己識風水咁就另計啦。如果想間屋靚啲，就可能擺唔同嘅裝飾啊、唔同質地嘅嘢啦。不過呢個就牽涉美學，所以我哋就唔會喺呢一度講啦。嗯，係啊，係啊。咁啊，係啦。咁我分享下一啲揀屋啊嘅禁忌啊，即係最大鑊嘅嘢。係啊，就係我哋咁最重要首先啦，嘅位啦。咁我哋先講西北先啦。西北咧，乾啊，乾係咩啊？即係喺易經啊，一啲中國傳統命理嚟講，乾就係龍啊嘛，乾為天。咁除咗代表間屋嘅男主人啦，或者如果你係個家庭，就係代表最大粒嗰個。咁係陽剛之氣，最陽權力、領導啊，貴嘅嘢啊，錢銀嘅嘢啊。咁乾咧最罩忌落咩咧？就係落廚房。即係如果你西北咧係廚房，唉咁啊，除非你間屋冇男人咧，咁應該好啲嘅。但係如果有男人，嗰個男人多數都賴賴地嘢㗎啦。係啊，真係唔建議啊，因為我自己發現香港其實都幾多屋咧，佢或者叫做有得揀、有得租嘅屋咧，前嘅位置都係廚房，係啦，所以就真係不建議啦。無論你係男定女，即係有得揀就盡量唔好咯。係啊，呢個係最大、嗯，最有用嘅免費風水 tips 啊！係啊係啊，乾好重要嘅真係。好啦，跟住我哋講完乾，我哋講下坤啦，乾坤啊嘛。咁坤就係屬土啦，坤為地啊。咁啊主老母，即係屋企最大女性最大粒嗰個啦，女主人啦。咁啊極陰嘅之氣啊，代表孕育啊、包容啊、支持啊。咁反而咧同乾相反喎，坤咧如果喺廚房咧，哇簡直 fit 到揼揼合，因為女人啊嘛，坤亦都係屬土啊嘛。嗱，咁大家應該記得我哋啱啱一開始已經講咗嗰啲五行啦。咁坤屬土，咁喺廚房你諗下，日日開住個爐，咁啊火生土，哇成個坤即係嗰個屋企嘅女主人啊，俾佢身旺咗啊！係，如果有得揀啦，我就覺得廚房係坤位係相當唔錯，因為廚房喺其他位咧，我覺得都會有一啲小問題啦，唔可以話大嘅，但係小問題啦。但係如果係坤位咧，我就覺得真係好 perfect 啦。
係啊，係啊，係啊，簡直因為女人中意煮嘢嘛，特別咧，如果個女人中意煮嘢就一流，真係 top。好啦，咁我哋講完坤，我哋講震啦。震咧係東方啦，雷啦，家庭成員係一個大仔啊。咁震係代表咩咧？就係、閃電嚟得好快，好快出名。即係有陣時嗰啲，即係好似嗰個網紅啊，Speed 啊，佢簡直就係震嘅代表嘅人物，top，好快咁樣出咗名。咁啊，屬於東方啦。咁最忌咩咧？最忌係啲金好，嘅地方，因為金克木啊嘛。咁我哋睇下巽啦。咁巽就係長女，咁啊東南屬木。咁啊巽為風，象徵風啦，即係柔和嘅風啊，持久啊嘅風啊，穩定啊，繁榮啊，傳播類嘅嘢咯。嗱，不如小雲老師你講下啦。咁坎咧，佢就係代表位置就係喺北方啦。咁佢象徵就係水啦。咁所以點解北方相對會凍咧？即係同呢個世界啊或者五行嘅相關啊，就係容易啲記就係其實凍嘅地方即係水啦。即係你水好少，你水要煲滾先熱噶嘛。咁本身水係相對凍啦，係一個流動嘅嘢啦。咁如果北方啦，咁佢起水，咁即係佢忌咩咧？咁就好似一開始我哋嘅圖咁樣講啦，就係土會克水啦。咁所以盡量喺嗰個位咧，就擺少啲陶瓷嘅嘢啦，因為喺我未學識風水之前咧，咁其實我啲陶瓷咧全部都係擺咗喺北方嘅，咁所以我就發現之後唔係咁好，咁我就冇再叫做將佢好明顯咁樣擺咗喺北嘅位置咯。嗯，咁啊，我講下離啦。咁你知啊，而家好興啊，九運啊，離運啊嘛，離火啊嘛，中女啊，咁啊象徵火，太陽啦，好能量啦，即係能量好大嘅運啊，九運啊，或者呢個宮位啦，咁代表明星啊，聲望啊，好虛好靚嘅嘢。咁但係啲人成日話離中虛啊嘛，咁啊有啲可能騙案嘅發生咯。咁係，同埋中女最忌咩咧？水咯，係啊，係，同因為屬埋咧。火啊嘛，你同埋火本身嘅能量就好大啦，即係我自己就覺得例如我北方如果想遊場或者叫做擺一啲裝飾品啦，咁擺藍色，但係咧喺離宮咧，我就未必會建議擺紅色嘅嘢，因為始終咧紅色嘅嘢咧，佢個攻擊性相對大啊，特別今年丙午年啦，咁我自己就可能都係即係叫做送一個免費風水貼士俾大家啦，就係、紅色嘅嘢就要小心啲擺咯，即係可能西北啊嗰啲就絕對冇擺啦。咁另外就係、要擺就真係要揾師傅去擺咯，同埋例如你油牆啊或者其他嘢啊，就紅色嘅嘢就要小心啲咯，就唔好太多咯。係啊係啊。咁啊，俾多一個免費 tips 大家啦。咁就係咪有陣時而家坊間咧，或者某啲師傅啊，喺 呢個咩 TVB 啊、電視台啊類似嗰啲啦，會講五黃位喺邊嘅嘛？咁點解啱啱小雲師傅講喺南方要小心啲？因為今年五黃位就喺南方。咁五黃啊屬土，咁乜嘢生土咧？咁大家明啦。屋恨佢啊，咁所簡直以要如果小心啲啊。係如果擺火就係啊，哇好大鑊啊，真係。冇錯。所以係小心啲啊。好，我哋睇艮啦。好啦，咁啊，艮就係東北啦，屬土啦，象徵山啦，艮為山啊嘛。咁家庭成員就係細仔。呢個宮位一個特別嘅用途啊，就係如果你想生仔咧，艮咧係好重要。如果缺咗艮位，即係而家你知香港啲屋啦，三尖八怪，可能會缺角噶嘛。咁如果缺咗個艮位咧，都比較麻煩啊，喺小朋友嗰度。好啊，跟住啊，俾小雲師傅講埋啦。對位對咧就我最中意嘅，因為係啊，我未結婚之前啦，咁我就係瞓對位嘅喺舊屋。咁嗰陣時咧，我都係即係我年紀係有女啊嘛，嗰陣時咁啊讀中學、大學，其實個運程都相當唔錯㗎。咁所以我覺得個對位都幾啱我嘅，因為佢就同我當年嘅年紀係吻合啦。咁我都係屋企入邊最細嘅女兒啦。同時咧對位就係解西方啦。咁如果大家有可能熟
呢個九宮圖，咁知道對嘅話咧係代表啲靚嘅嘢啦。咁嗰陣時我都有問師傅嘅，咁係如果啲人瞓對位咧，會唔會靚啲咧？佢話都有機會㗎咁樣樣。咁所以我覺得咧呢個宮位都幾唔錯。除咗靚，一定會開心啲啦。對為宅啊嘛，開心啊，少女。嗰陣時都幾開心嘅，嗰個生活啊或者所有運程咁樣樣，所以呢個位我自己都覺得幾重要嘅。係啊，特別對女仔啊、女性嚟講超重要。跟住我哋講晒咯喎，咁多個宮位。咁啊，係啦，咁奉勸大家，首先奉勸大家先啦，咁啊，租屋啊、買屋之前，該睇個風水先，好過買完先揾人睇，咁樣咧就時間快好多，同埋咧唔會話好多 click clack 嘅嘢。係啊係啊，因為其實咧好多人啊，我記得我上年去咗個朋友屋企，咁佢咧咁啱就搬屋喎。咁我唔記得佢嗰陣時知唔知我學風水啦。咁佢咧就搬咗屋先至話我知啦。佢就話：誒得閒啊，你上嚟睇下風水啊，咁樣樣，即係睇下要擺啲咩。咁嗰陣時其實我又唔係好敢同佢講咧。唉，其實你擺啲咩個助力咧都唔多嘅，即係幫助個助啦，助力都唔多，因為即係我以前咧未學風水都以為，其實擺啲嘢咪得咯，因為好興啲師傅都係話擺嘢噶嘛。但係當真係自己學咗風水啦，就會發現其實擺啲咩咧都唔係最重要，最重要係嗰間屋嘅本身。如果間屋本身係比較好啦，其實要擺嘅嘢係唔多嘅。就算你間屋唔好都好啦，其實擺嘅嘢亦都唔可以太多嘅。咁所以咧，我都係建議大家咧喺租屋買屋之前啊，特別係買屋啦，一定係要揾風水師傅睇咗先啊。特別年輕人啊，因為你始終仲有好多機會，我自己覺得。咁如果個運相對唔好呢，咁更加要去靠間屋去幫助，因為間屋係幫助到好多。咁我自己就有呢個親歷其境啦。咁就當然唔係，即係嗰陣時因為未識風水嘛。就唔係揀到間好屋，就係揀到一間唔好嘅屋。咁所以個運勢咧係好明顯，由我喺可能以前娘家住，去到搬咗出嚟咧，個運勢係跌緊嘅。咁所以就叫做機緣巧合啦。咁最近都因為某啲因素啦，就都即係迫使要搬啊。咁雖然都睇咗一年樓，都好難揀。咁啊最近終於揀到啦，咁都會盡快去即係叫做搬啦。咁所以就透過呢個分享咧，係即係寄望大家，如果睇到呢條片啦，千祈喺揀屋之前啊，就一定最好揾師傅去問一問，其實間屋咧就好唔好嘅。咁咧我哋咧最近咧都推出咗新嘅服務啦，就係幫大家咧可以係揀樓嘅，咁就唔係擺風水啦，就係揀樓嘅。咁詳細資料咧就可以 DM 我哋啦，可以通過 Thread IG 或者我哋嘅Thread 度都有我哋嘅 WhatsApp 啦，咁都可以聯絡我哋嘅。係啦，咁啊，歡迎大家聯絡我哋啦。咁同埋有一樣嘢好重要嘅，我覺得坊間可能有啲即係唔係話講其他師傅啊或者派別啊，我純粹即係一啲親身經歷啦。咁其實風水咧係宅命一定要相配嘅，即係當然啦，你個局嗰啲要靚啦，但係風水加八字先至係終極嘅殺手鐧。係，或者我分享一個我諗好簡單嘅例子啦，例如係弱火啦，弱嘅丁火啦，例如 Ryan 你自己就好有經驗啦，即係弱嘅丁火嗰個能量唔係好高啦，特別係如果真係偏弱啦，咁就盡可能都唔好揀啲好強嘅水嘅地方或者向北，即係我唔係話一定唔得，即係我都有問過師傅呢個問題，佢話如果你身體好，你都仲頂到嘅，咁但係如果身體弱嗰啲呢，就真係要小心，因為當你嘅身體唔得嘅話啦，其實我俾幾多錢你最後嘅錢都係落入醫療度，或者
都未必係揾得到啊。咁所以就點解話要配命呢？就係你要睇翻你條命記啲乜。咁例如其實向可能對於一個丁火嚟講，其他位置可能係更加好，揾嘅錢都係一樣，咁就盡可能都係可能配埋個八字啦。我自己就十分建議。咁我哋嘅套餐呢，都係包埋睇八字嘅，咁所以呢，係歡迎可以揾我哋 DM 查詢。係啊，係啊，因為應該咁講啦，當你行運嗰陣時，風水係再幫你原本嗰個運勢谷上去。如果你行緊一啲唔好嘅運嗰陣時咧，風水係救，即係又唔係話扭轉乾坤嘅，但係起碼令到你差嗰個運勢冇咁差先啊。冇錯冇錯，我真係好有呢個係啊，經驗啊，擇命真係。相配係係所以就擇命相配好重要嘅，真係。真係奉勸大家，即係希望聽到呢條片嘅人就真係試一試。即係講真，其實我就覺得，例如即係你睇揾邊個師傅啦，我哋嘅師傅又好，即係我哋嘅張師傅又好啦，或者我哋都好啦，嗰個價錢係我覺得相對係適宜嘅，咁係可以試一試嘅。就我知好多人都唔想，風水邊有咁勁啊，或者我自己被學之前都心諗，唉，邊有咁勁啊？但係試完就真係幾唔同嘅，特別鋪頭擺風水咧係好快嘅，成件事嚟得，我諗一個禮拜已經見效。係啊，嗯，係啊，係啊，係。咁我哋今集講到咁多先啦。咁啊，歡迎大家觀眾喺下邊留言share、like、comment。好。咁啊，多謝收睇啊，各位觀眾，拜拜。拜拜。